OK，咁我一齊望一望第36條嗰度，佢就要你睇呢幾段咧，去作為一個 flow chart 嘅 summary 咯喎，一齊嚟望一望啦。咁咧佢咧就我都順住將個答案俾咗大家先，咁之後再慢慢同大家分享。咁第一個就係 demand 嘅，喺第16行 demand，大家會睇到第16行呢都有講嘅，佢就話咧，佢哋咧就而家咧去 make their demand known，係咪？即係希望令到佢哋嘅需求會大聲俾人知道嘅，會肯講出嚟嘅，係咪？their voice 嚇，voice their demand 係嘛？就唔會 voice their voice 咁嘛，你唔會照抄啦。咁我第二個咧就係 swiftly，快 must swiftly 快速地咧去must swiftly meet 佢哋嘅需求咁樣嘅，一定要快速，OK，要快速啊！咁呢個冇意思，唔需要呢個，應該直接係呢個 swiftly meets，得啦，好冇？唔好意思，你嘅筆記已經改咗啊，咁我幫改翻先。好，另外留意，咁咧就unclear，即係唔清晰嘅，喺21行 line 25嗰度，line 25嗰度 unclear，即係嗰啲人工啊，都講得唔清唔楚咁樣嘅，係咪啊？都唔清唔楚，乜都唔知咁樣，OK。好，另外留意佢哋用 social network 咧去分享一啲 tips 嘅，26行嗰都有講嘅，share 啲 tips 嘅，26行 share tips，即係嗰啲有啲辦公網嘛，話俾你聽啊，翻工啊咩事咩事咁樣噶嘛。employer 如果佢擁抱到呢個透明度 transparency 擁抱呢個嘅我哋講嘅叫做透明度啦，25行嗰度擁抱透明度 transparency 嘅話咧，咁就會容易請到人咯。係咪？咁呢個 approach 咧係能夠幫助到22行 attract 到一啲人嘅，係啦，咁我就幫到佢 attract 到一啲人嘅 attract。line 22嗰度，咁所以會跳嚟跳去噶。我哋咧就唔係順住嘅，希望大家都做到喺呢一度，好冇？唔該晒啊！